跟住我哋頒下一個獎項咧，可能都需要你嘅幫手。下一個獎項係男藝人啊，林峰，冇錯，就係楊怡嘅好拍檔林峰。都要請樂小姐幫阿峰代領嘅，麻煩晒 Alfred。阿峰喺上海拍緊劇，佢好想翻嚟。佢度咗好耐，度到今朝仲度緊，但係真係落唔到嚟。佢話好想親自嚟到呢度多謝你哋，同埋佢就係佢想唱歌俾你哋聽。係固然之肯定好想落嚟我同我哋一齊見面啦，因為咧佢除咗呢個獎之後，仲有獎攞咗啊嘛。我哋睇下先，好，就係呢一個，就係人氣電影主題曲。人氣主題曲，呢個電影主題曲啊得獎嘅。咁啊，呢個時候我哋要有請，電視主題曲係，我哋有請作曲人就係鄧志偉上台啊，志偉，恭喜晒，恭喜晒，係好啦，都係要請 Alfred 幫我哋頒獎先。係，我代表林峰多謝Yahoo 同埋多謝咁多位支持呢隻歌嘅朋友。Thank you。繼續食多啲好歌。Thank you。志偉 ，Thank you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嚟仲有喎。仲有？係啊，呢個係啊，你睇下呢個係咪啊？嗱，因為咧嗱，呢個講嘅角色固然重要啦，故事吸引角色先好好發揮嘅。跟住要頒發呢一個咧就係搜尋人氣2010嘅電視劇集喎。係。係啊，不過當然咧請咁多位咧可以咧休息下先。係啊。好，咁啊就係呢個大獎咧就同電視有關啦。究竟電視劇集都係，但係咧，我哋都會頒俾佢哋。我哋不如再一次咧，請阿鄧志偉上台，好嘛？好，唔該。其實阿峰咧，仲有多一個獎嘅，係，就係同阿 sa 一齊合唱嘅電影嘅主題歌。咁我哋幫我哋攞咗呢個獎項俾佢嘞噃。係。恭喜晒，再講兩句啦。多謝支持呢隻電影主題曲啊！多謝阿 sa， 多謝林峰，多謝志偉，多謝。好，恭喜晒。唔該晒，唔該。